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滋陰啦、補氣血嘅湯水，係啦。咁我哋會用到烏雞啦。咁大家都知道烏雞佢係具有呢個滋陰啦，同埋補腎啦，同埋烏雞佢含有嘅嗰個營養物質呢，係比其他嘅雞係更加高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用烏雞嘅今日。係啦，咁除咗烏雞之外，咁當然係唔少得其他補氣同埋補血嘅材料啦。係啦，咁同大家睇睇。係啦，咁我同大家睇下啲材料啊。咁我哋有呢個係黨參啦，咁有呢個係黃芪，咁有呢個係熟地嘅，咁有當歸。呢個杞子，咁有呢個桂枝同埋龍眼肉啦。另外我哋有紅棗啦，咁紅棗我哋可以將佢係即係切開啦，咁就會容易啲出味啦。咁另外會加淮山，淮山我哋都係要浸啦，浸佢2-3個鐘啦，起碼。係啦，咁再睇返個烏雞，咁我哋最好就係可以去皮啦，咁煲出嚟啲湯就冇咁油膩啦。係啦，咁至於材料嘅份量，咁大家可以睇返以下嘅描述欄啦。睇返依家隻雞呢就出緊水噶啦，咁就提大家啦，咁就記得就落返幾片薑啦，同埋記得係要凍水落隻雞嘅。咁一陣就出完水，咁我哋就沖乾淨隻雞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依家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啲材料先啦。咁啊，落咗烏雞，咁我就再落返呢啲已經係洗好晒噶啦，洗乾淨咗噶啦，咁啊落晒落去啦，慢慢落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啲材料已經落晒落去噶啦，咁我哋依家呢就會等個湯滾起，咁滾起就要用大火就滾佢10分鐘啦，咁就再轉返做細火就煲佢1個鐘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個湯已經係煲好噶啦，咁睇返個湯水都幾清噶，咁就偏向黑色啦。咁因為我哋係用咗烏雞同埋熟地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呢個補氣血嘅湯水，咁有時間就可以試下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大家記得幫我按讚啦、訂閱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